印象其中一個就我啱啱初出嚟教書，做班主任，咁派成績表嘅見家長啦。咁見家長嗰個家長爸爸嚟到就係話老師你唔打得學生，不過我打得，所以我仔有乜嘢唔啱，你唔拍我 ，OK，我會處理。有啲學生都好擔憂嘅，有時都同佢哋傾下偈啊。都我問咧問題，你温晒書未啊？佢一個好好嘅答案，書邊有温得晒㗎？咁呢啲 NDSC 嘅擔憂啊，或者係學習呢方面啊，你有啲咩可以而家即係好多學生行喎，咁係我覺得係將嗰個效果好似放到好大啊，睇到好長啊，即係唔得就好大嘅損失咁。但係其實而家基本上面入唔到大學嘅少會入到大學㗎嘛。哦，真係㗎，而家基本上有8間大學啊嘛。Okay. 我做學生實得2間大學啫嘛，學位又少啲係嘛。咁入到大學係好少人嘅，入唔到係正常嘅。咁而家入到係其實都係大部分。Hello 大家好，Hello 大家好，又係我哋雲上太陽嘅太陽訪談室。咁首先我自我介紹先啦，有啲人識我我叫 Jackie Chan， 係雲上太陽嘅主席。咁雲上太陽做咩嘅咧？咁最主要我哋係做一啲SEN 自閉症譜系嘅小朋友嘅家長嘅服務。咁呢一個活動係太陽訪談室係咩嚟嘅咧？我簡單講講，係我哋雲上太陽其中一個活動啦。咁最主要係要訪問一啲之前想訪問一啲家長啊、一啲會員啊等外界多啲人咧了解其實自閉症係啲咩，咁令佢多啲了解多啲。咁另外咧，我哋會請一啲專業人士去講一啲比較專業嘅嘢咧，就俾多啲家長了解多啲嘅信息增強自己嘅知識咁啦，可以更加好去同我哋嘅小朋友相處啊，或者自己一啲自身嘅一啲決定都可以幫到大家嘅。咁今日我哋有位嘉賓喎簡 Sir 簡日文先生，叫簡 Sir， 咁不如簡 Sir 自己介紹簡 Sir 自己啦。好啊，係各位好，就晚安啦。咁我就都通常習慣俾人叫簡 Sir 㗎啦，因為做咗30年啦。咁中學教書嘅。咁喺學校除咗教書之外，大家都明白，即係其實而家老師嘅角色都有好多啦，搞活動啊，處理學生問題啊，咁所以都同小朋友唔同年級嘅學生其實都好多接觸。咁呢幾年學生其實都有啲變化啦，社會亦都有啲變化啦。咁所以今晚可能有啲話題大家有興趣嘅，或者分享大家覺得即係可以引起討論嘅，咁就非常之好啦。所以頭先聽到簡 Sir 簡單介紹自己啦，咁有啲人話點解要揾簡 Sir 咧咁樣啊？咁其實大家都睇過《異形》呢套戲啦。異形呢套戲《異形》睇過啦，但係我唔係講異形啊，有一本書叫做咩咧？異類。嗰本書講咩咧？講10000小時理論，我聽過。有啲人話，如果你做嗰樣嘢咧，有10000小時咧，基本上你係一個專家。咁當然啦，有啲人話咁，你做看更做10000小時係咪一個好勁嘅看更？咁當然都要係中間有一啲進修一啲提升咁啦，係嘛？咁簡 Sir 應該唔止10000，應該50000都有啦，30幾年啦，所以絕對係一個專家嚟嘅。咁同埋咧，我哋今日咧最主要係講咩咧？講學生學習呢樣嘢。咁學生學習呢樣嘢咧，其實咧對於一個學生嚟講啦，有3個角色好緊要。學校啦，即係老師啦，家長好緊要啦。同埋其實自身都緊要，係嘛？咁簡 Sir 咧，你都知啦對於學習，對於成長呢3個角色係非常重要，係嘛？咁簡 Sir 係共於一身嘅啦嘛，3個角色係嘛？都經歷過，所以非常好啊！可以同我哋分享下你呢個狀況啦。咁喺分享嘅當中咧，第一樣嘢好得意嘅就係，我想問下。其實我哋，因為我哋雲上太陽好多咧，都係一啲中學生嘅年青人嘅家長嗰啲小朋友。咁我哋同個小朋友可能有機會升中學啦。
咁啊，其實有冇啲家長諗啊？個小朋友升中學，究竟會遇到啲咩嘅咧？佢有啲咩究竟開心啊定好驚啊咁樣？叫阿簡 Sir 去，你記唔記得當時你嘅一個升中第一日係咩狀況咁咧？我本人咧就真係唔記得啦，太耐之前啦，即係工作都30幾年咁啊，計埋讀書10幾年咁啊，真係唔係好記得。不過我見到即係初嚟報到，即係我哋成日叫中一仔啦。係啦。咁嗰個一般嚟講，佢哋都會去到陌生環境啦。咁我諗呢個好自然嘅，即係就算我係大人一樣，去到一個陌生環境，嗰度好多人，有一個自己小學好熟嘅環境嚟到而家，老師又唔識，同學可能即係想識都可能隔離班啊，唔係同一班。咁喺一個陌生嘅環境，要係重新生活咧，其實係嗰個困難其實係可想而知嘅。咁分別係在於佢哋有唔同表現啦。咁我哋做老師就係要好敏鋭地去睇。咁所以一般嘅學校咧，我諗而家所有學校都會搞嘅，即係中一嘅迎新嘅活動啦，或者一啲關顧嘅活動，其實都係針對呢個問題，就係嗰個第一最適切嘅就係一個即係相處問題，即係喺新環境點等佢融入呢個新環境咧，咁呢個係第一啦。第二呢個課程啊，即係小學同中學課程係好唔同嘅，咁學生嚟到咁讀法唔同喎，咁當然啦，仲有一樣嘢就家長都係，其實喺我觀察裏邊嚟講，家長都係佢哋係即係都係兩極嘅，即係個適應上係兩極嘅。咁呢個係我呢咁多年觀察都係走唔甩呢幾樣嘢啦。因為我都喺學校工作㗎嘛，都見到下啲學生好得意嘅，有啲咧就嚟到好興奮喎，周圍望；有啲係坐靜靜地坐喺度，出聲。咁我見到啲家長有啲都係喎，有啲嚟到咧同嗰啲仔女差唔多，都係坐喺度出聲嗰啲。所以好多唔同嘅狀況都出現，尤其是咧我哋有啲會員係 SEN。更加多啲唔同嘅一啲狀況，所以亦都我哋家長都知道啦，佢哋究竟係咁個小朋友出去讀書，究竟係想啲咩咧？咁有冇諗過佢哋遇到嗰啲狀況係翻嚟會問啊點樣啊咁樣開唔開心啊或者點樣？當然啦，有啲都唔睬你啦嚇，嗰個關係唔好嗰啲佢都唔理你啦係嘛？咁但係我哋要家長都要知道我哋。打個小朋友去到嗰個中學度，有啲老師去幫佢，或者係我哋家長自己都要知道點樣去同佢了解下個人咁樣啊。咁啊知道咗阿簡 Sir 唔記得自己中一嗰個狀況啦。咁同埋咧尤其是我哋嗰個SEN 啊，我哋會遇到啲困難啊。咁其實當中咧有冇一啲係譬如學校啊，或者家庭啊，喺佢哋都有啲好擔憂。咁學校同埋嗰啲家長有冇我哋知道有一啲 SEN 嘅同學仔翻嚟，有冇點樣去幫佢哋，或者係點樣去溝通啊？或者學校方面點做法？我諗呢幾年即係我睇到變化就係、即係融合教育呢個概念，其實學校就好接受，亦真係亦都唔可以唔接受啦。咁只係諗下點去做好啲啦。咁呢個一般嚟講已經即係嗰個老師或者學校其實已經有心理準備嘅。咁亦都家長亦都係即係越嚟越多家長其實佢唔好介意話俾學校聽。咁呢個呢件好事嚟嘅，因為本來就應該係咁啦，即係融合教育。咁有特殊需要啊嘛，即係正 SEN 中文名應該係特殊學習需要。係啊。咁咪講個嗰個需要，咪大家一齊去配合到咯。咁所以學校同家長如果真係有一個咁嘅開放嘅態度嘅話，其實係好嘅。咁點解我要特別強呢樣嘢咧？就係因為其實我頭先講啦，其實大家都接受，但係喺我遇到亦都係真係有啲家長咧，佢係唔講嘅。佢唔講嘅。咁等到老師覺得即係嗱，老師唔專業啦，咁但係都見得多，咁係某啲行為可能懷疑喎，咁我哋老師絕對判別唔到佢啦。咁我哋揾家長傾嘅時候咧，
有啲家長唔認啦，又或者佢原來收埋咗個評估報告啦。我覺得如果大家都開放啲嘅話咧，其實對個小朋友好嘅。咁呢個係第一啦。咁第二咧，我覺得因為喺我遇到裏邊嚟講咧，有啲家長咧其實就反而俾得太多資訊個細路仔。嗱，我自己頭先講啦，我至少我本人或者好多其實學校老師其實都會接受融合教育呢個概念。融合教育就即係其實學校要接納佢，然後擺佢喺一個一般嘅情況之下去成長啊嘛。咁呢個係我好認同嘅。咁如果係咁嘅話咧，咁家長亦都要睇就係佢有啲特別，但係唔可以講到佢好特別。即係我覺得呢個係要係我期望嘅，因為我哋遇到我本人曾經遇過啲家長咧，就係佢覺得我自己小朋友好特別，我需要好特別嘅照顧，有好特別嘅寬容。咁其實係我覺得，就算學校有啲要求，我哋學校真係做唔到嘅。但做幾特別啊？唔罰得啦，唔罰得嚇唔罰得啦，即係要好多嘢都係有特殊對待啦。咁我覺得如果係咁嘅時候咧，反而就破壞咗融合教育嗰個理念。咁個細路仔如果乜嘢都係可以有特別處理嘅，可以即係校規唔使守嘅咁諸如此類就其實我唔覺得係對個細路仔好啲。係啊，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當然唔多，但係呢個係頭先講嘅兩極，有啲就係收埋唔講，有啲就講到好盡，我要求好多嘢。呢兩個我覺得即係都係過入得級一個，即係唔係好理想，對個小朋友其實都唔係好。即係學校其中一樣都係要幫手俾啲學生了解咩叫守規矩。我覺得係啦，因為其實就有特殊學習需要啫嘛，咁佢都要生活㗎，佢學習需要啲特別嘅安排或者特別嘅支援啫嘛，咁但係佢生活係都係要正常咁生活㗎，同正常同學嘅相處㗎。咁我自己經驗都係啦，即係喺間學校裏邊，咁我諗就算一般大家嘅經驗都係啦，班裏邊梗係有啲同學叻啲，有啲同學唔叻㗎啦，成績好啲，成績差啲梗有㗎啦，咁其實好正常喎，我覺得係嘛？即係呢個係即係大家學習嘅進度係唔一樣，係好正常嘅。咁換咗落去，即係有特殊學習需要嘅學生，咁佢學可能慢啲，有啲科目佢可能叻啲，都好正常。即係我諗，如果大家咁樣去睇嘅時候咧，其實就係即係好普通一件事咯。咁但係如果搞到即係好多嘢特別啊，要你特別安排啊，咁啊反而即係唔係咁理想。即係家長都要知道究竟我想嗰個小朋友有特別安排，究竟係乜嘢，有幾多好嘅，有幾多係其實有部分可能唔傷害佢成長。我覺得係會使佢有錯，因為好似我舉一個具體啲嘅例子，我曾經有個學生咁佢應該係我唔記得啦，即係好似係即係個活躍嘅，咁所以我曾經處理緊佢一個即係訓育嘅情況啊，咁佢好坦誠咁講話我係需要多巴胺先得嘅喎，咁我多巴胺你需要 OK 嘅，咁但係你可以唔係用呢個方法得到㗎咁，佢話唔係我淨係呢個先方使得，咁嗰個方法其實就係即係佢好大動作啊，撞下啲台啊，嚇親啲同學仔啊，咁佢覺得係呢樣嘢先至得喎，係喎，咁呢個原來佢咁專業嘅識講呢啲喎，咁好我就覺得有時就係頭先我講嘅就係家長或者即係佢強調咗佢嘅獨特之處，然後個細路仔就反而可能好接受啦，或者我呢個就係我嘅領大家嚟將就，咁我覺得其實係阻礙佢真係融入一個大嘅團體，違背咗或者唔係好有利融合大學嗰個概念啊。不過我都識得，我哋有啲會員嘅仔女，佢哋真係好叻嘅，即係有啲我有啲，總之我記得嗰次講話嗱，我知道要個婆婆過馬路，我要去同佢去過馬路，但係
知道我自己冇嗰個同理心嗰樣嘢，但係我知道呢個係我哋做好嘅，係佢識得明白嘅喎。有啲甚至係知道我 ADHD， 但係我知道嗰段時間去到嗰度咧，我就開始頂唔順啦。嗰種叻嘅，聽得多咯，可能見社工見得多嘛，即係所以佢好識得呢啲術語。但係我自己覺得其實係唔使同我講咁多，反而等佢幫佢，即係一般人都要喺大圍嘅團體裏邊生活㗎啦。咁有啲規矩或者有啲嘢原來大眾唔係好接受嘅時候，咁你都要盡量去自己做好，即係你係有啲難做啲嘅，咁啊將就你，但係唔係呢個係一個藉口，我就係咁噶啦，即係我諗呢個係我係老師要做嘅嘢。咁其實因為我講，其實有啲家長都可能小學小朋友就係升中啦，咁如果話係咪 SEN 啦？一般其實嘅小朋友升中，佢哋自己面臨嘅一啲挑戰啊，或者困難，或者家長本身佢哋自己都會可能有遇到啲狀況挑戰啊，嗰樣嘢係對於阿簡 Sir 嚟講，你會了解多啲，係分享俾佢哋。一般孩子或者家長會遇到咩問題啊？我諗家長同學生其實就有啲嘢佢大家面對嘢，唔係應該咁講，大家覺得嘅困難其實可能一樣嘅。譬如好似學業咁細路仔，哇個課程深咗啊，功課要求啊，測驗考試要求唔同咗啊，咁呢個係一定壓力啦。即係呢個係佢生活有好大部分㗎嘛。咁家長一樣㗎。我都聽過唔少。哇！我小學嘅時候，我個女考好高名次喎，點解上到嚟跌咗咁多咧？又或者喂，我以前個仔基本上已經70分、80分㗎啦喎，點解上到嚟得返50、60分嘅？咁即係嗰個分數好大變化，個名次好大變化。呢個係一個唔係好多家長會接受到，覺得好大嘅落差啦。咁佢唔明白原來中學試卷冇人攞90分，嗰啲係超級兒童嚟嘅。一般嚟講都唔會攞90分嗰啲咁高分嘅喎。但係小學90分可能係只係中上嘅啫喎。咁100分都好普通，可能一張成績表裏邊有幾科100分咁，但中學係冇乜可能喎，嗰啲可能係真係呢個真係唔知嘅天才嚟㗎。即係呢個係嗰個評分嗰個情況啫。咁但係唔適應㗎嘛，家長都唔適應。會。家長都唔適應㗎。咁另外頭先我覺得其實比呢個同樣一樣啦，我可能比較話邊個重啲嘅，但係另一個都係咁重要嘅就係同朋友相處咯。嗰個相處如果唔暢順嘅話，校園生活好難開心。咁呢個係相處同一班新嘅朋友相處，點樣係喺嗰度識過另外一班人，咁呢個係一個都好大嘅課題嚟嘅。家長幫唔幫到手咧？其實呢方家長幫唔幫到手啊？我諗家長我諗最好嘅幫手啦，就係陪下個細路仔啊，氹下佢講嘢。氹嘅意思即係講開閒話，又問翻佢學校嘅生活啊。即係我諗呢個係家庭父母即係同個仔維係一個部分啊。直接幫手反而有時仲麻煩，因為有同學蝦你啊，我打電話去真係出嚟幫手喎。係啊，咁呢啲係幫到忙。幫到忙細路仔要佢自己面對㗎嘛。即係假設家長真係出面，真係出嚟鬧個同學嘅話，咁佢會唔會因為咁嘅時候即係佢嘅仔女會因為咁多咗一啲朋友咧，或者解決咗朋友之間嘅衝突？我唔覺得會係咁咯。咁將嗰個嘴啊封住，小朋友尤其是年青人，佢肯講啊，你封住你就聽，俾佢講多啲更加好。因為我自己都試過嗱一個嘢。佢一講完佢話，咁咪咩咩咩咯咁樣，一講咗嗰個咩咩咩咧，跟住佢唔講啦，即係窒住咗佢。咁反而俾多啲機會佢講多啲，鼓勵佢講啲咁㗎。做個聽眾咯，做個好嘅聽眾咯。難嘅。難㗎，真係難㗎，因為個角色啊嘛，好似我係老師，或者我都係爸爸啦咁，我係爸爸咁，真係同你輩份有啲唔同啦。另外一樣嘢，
唔係個權威問題，而係責任啊！嗯我係爸爸嚟噶嘛，我梗係想你好啦。嗯我聽到有啲嘢，原來我可以俾意見，我梗係想俾意見啦。咁但係就係可能過咗位嘅時候就唔講咯。學你頭先講，咁你啱晒咯，唔講啦，或者原來你咁有主見嘅，咁我唔講咯咁所以呢個係要識得做一個聆聽者啦，多啲或者好過做説教。即係有咁多年嘅教育咧，有冇啲印象深刻啲嘅一啲 case 或者係幾有趣嘅，或者係可以分享俾大家？我諗唔用 case 啦，即係因為我都唔係講咩個案。我覺得我都引用咗學生比較有趣嘅。特別學生有趣咯。我最深印象其中一個就我啱初出嚟教書，做班主任，咁派成績表嘅見家長啦。咁見家長嗰個家長爸爸嚟到就係話老師你唔打得學生。不過我打得，所以我仔有乜嘢唔啱，你唔拍我 ，OK 我會處理。嗱，我覺得當然，即係我唔覺得佢會打佢嘅，咁但係即係呢個係一個好大嘅支持咯，即係個細路仔亦都會係覺得係喎，即係爸爸企埋老師嗰邊喎咁。另外一極就係即係對老師嘅懷疑啦咁呢啲係使到即係三方面其實都有壓力嘅。咁所以如果你話有趣，咁頭先嗰個好有趣啦。咁但係反過嚟嗰啲就我覺得唔有趣，所以喂，遇到呢啲你會點處理？都係抱住一個心就係其實我都係想你個仔好啫。我唔想同你鬧交㗎。我唔想同你鬧交，我都要說服佢，即係其實學校咁做，老師咁做，其實都係為你個仔好。咁呢個嚟講咧，要好花唇舌嘅有時，即係啲家長其實佢睇嘅對個細路仔嘅好處未必同我哋一樣。咁立場唔同，咁冇辦法啦。咁但係我哋都要解釋，咁要花好長時間啦，或者好大嘅氣力，都未必可以說服佢嘅。咁但係我諗就係即係秉持一樣嘢就係大家講道理咯。咁我做老師都講唔到道理，我鬧翻轉頭嘅。咁我成日都要提醒自己嘅啫。咁我哋嘅責任係講道理，我唔係同佢鬧交。咁鬧交其實係負面嘅，即係更加處理唔到嘅事嘅。更加啦，如果家長中意鬧交嘅個仔就唔該晒啦。我哋都唔講到呢句嘅，因為其實我哋都睇到，其實即係剩翻落嚟其實都體諒嘅，因為其實佢都想佢仔好嘅。不過想佢好係有好多個層次或者好多個方式，咁佢揀咗一個就可能即時譬如好似唔好罰我仔，唔好扣分，唔好記過，我呢個係佢嗰刻睇到最對佢個仔最好嘅。咁但係我係老師個角度，呢個可能係呢刻嘅問題啫，但係點解會罰佢咧？係希望佢記得。咁呢個係其實大家最終個目標一樣，不過大家對嗰個呢刻嗰個無論係處理啦，或者嗰個效果，大家個意見唔一樣。嗱講到中學啦，其實最終中六都係有一個好硬嘅嘢要食就係 DSE 啊，因為啱啱考完冇耐有啲學生都好擔憂嘅，有時都同佢哋傾下偈都我問佢問題，你溫晒書未啊？佢一個好好嘅答案，書邊有溫得晒㗎？咁呢啲 DSE 嘅擔憂或者係學習呢方面你有啲咩可以分享下？分享就都唔知算唔算係分享，因為我自己做學生嘅時候都覺得好大壓力㗎。不過我諗有啲少少唔同嘅就係越嚟越好似強調即係一試定生死啊嘛，考唔好就好似好慘啊，好似個天跌落嚟啊咁。咁我以前考試都考大學嘅時候，都係考㗎。咁嗰陣時有冇壓力咧？我自己都驚㗎。咁但係阿爸阿媽都係嗰句啦，你考到咪讀咯，考唔到咪出嚟做嘢咯。都係呢句，佢冇咩特別責難我嚟嘅喎。咁所以係咪叫一試定生死咧？咁嗰個生死係有入唔到大學定入唔到啫，唔使死㗎。咁但係而家似乎即係個氣氛就講到
係好似好嚴重嘅喎，我考得唔好嗱，因為我就好記得嘅，我當年考公開試入大學嗰個公開試咧，冇同學喊嘅喎，真係派完成績唔係個個考得好啊，冇人喊。咁但係而家即係好多學生喊喎，咁係我覺得係將嗰個效果好似放到好大啊，睇到好長啊，即係唔得就好大嘅損失咁。但係其實而家基本上面入唔到大學嘅少會入到大學㗎嘛。哦，真係㗎！而家基本上有8間大學啊嘛。Okay. 我做學生實得2間大學啫嘛，學位又少啲係嘛。咁入到大學係好少人嘅，入唔到係正常嘅。咁而家入到係其實都係大部分㗎。咁真係入唔到嘅其實唔多，咁所以睇一間學校啦，有啲成績好啲嘅，基本上面全部都入晒㗎。不過原來又變咗入到之後又要揀你係咪8大裏邊你頭3大啊？又係多咗競爭啫嘛，即係將嗰個一試定生死啦，好多無形嘅規範邊啲好啲啦，即係個競爭係嚟自互相比較啊！原來你我當舉例啦，你入港大就叻過我入中大，咁其實係咪咧？我又覺得又唔係㗎嘛，即係中大某啲科都好叻，或者我成日都說服學生就係嗰間學校叻唔叻，都睇你讀得叻嘅，係嘛？即係你讀嗰間學校，你讀得叻咁咪你叻仔咯，唔係一定係咩回事？咁所以我諗而家好多嚟自嘅壓力係啲細路仔即係太過喺傳媒嘅包裝之下，就覺得係我一試定生死喎，我要喺呢一次裏邊就點，我唔係咁又唔得啦嚇，我幾多分入到啲乜嘢學系就得，唔係咧我就好失落啦，或者我俾人輸蝕咗好多。我諗呢個係嗰個比較之下嘅壓力嚟講。即係其實都係佢哋有啲係自己攞嚟驚啫。應該咁講啦，即係有時過分生性。係咪有以前我哋成日都聽噶嘛？佢都唔生性嘅，冇心機讀書嘅，咩又唔緊張嘅，呢啲唔生性啊！有時阿爸阿媽都係有時人講啊。咁倒翻轉頭呢啲咪就係唔生性啦，係嘛？但係即係個情況就係生性得嚟，即係知緊張。因為其實我睇翻舊年嘅2025年嘅 DSE 放榜之前嘅啲社會上面嘅啲機構嘅調查咧，其實好多細路仔都驚㗎。驚咩啊？驚升學嘅問題啦，驚就業嘅問題。咁如果用呢個角度睇，其實佢都有社會觸覺㗎，佢都唔係唔理自己嘅將來㗎。不過就係即係驚還驚，驚唔知用點處理咧。咁呢個就係有啲落差咯。即係咁呢個都係調查嘅結果啦。即係佢哋係驚，不過問到咁好似你考得唔係你嘅目標，唔係你嘅理想，你會點處理啊？唔係好識答。原來嗰個而家聽聞啊，即係佢哋講啊，AI 好重要喎，咁但係原來佢入唔到 AI 嘅科目，咁佢會覺得好失落。咁好啦，咁你揀 AI，用唔知點先入到 AI 去做學系。咁即係話咧，其實個調查俾我睇到咧就係細路仔唔係唔知個社會狀況係點樣，唔係唔知道個環境趨勢世界個變成點，咁但係要佢真係去處理呢個佢覺得係問題嘅地方嘅時候咧，嗰個目標啊、執行能力咧，其實弱咗少少。咁其實呢啲係學校定家長會比較多少少佢哋幫佢哋做處理呢啲情緒啊，因為點樣處理啊？我覺得要雙方合作嘅，即係家長同學校都要雙方合作嘅。咁譬如好似我聽過一啲家長就係我一定要個仔考醫科，我一定個仔要讀醫，我一定要個仔係讀英中，一定要點咁佢唔理佢個仔係咪中意，或者嗰個成績而家嘅狀態，總言之我要嗱。如果係咁嘅時候咧，其實係個細路仔一定大壓力嘅。咁嗰樣嘢其實同個細路仔無論能力好、期望好、可能都好大落差喎。咁如果家長唔喺呢方面有啲調節，或者同學校啲配合嘅話咧，其實嗰個壓力係佢本人嘅壓力，
佢個仔嘅壓力都其實處理唔到㗎。老師只可以提供一啲資訊，係嘛？咁我都要教。咁但係有時呢方面嘅關鍵，因為我係比較少聽到話老師就係、你考唔到嘅時候對我唔住㗎啦。咁即係呢個係少聽到。但係呢方面父母係多啲嘅啫。即係有啲生性啲話我要考好啲，我去報答呢個老師，我聽過。呢啲都係，但係佢唔會話考唔到嘅時候會覺得好傷㗎。而家我真係好唔得啦！而家即係呢個少聽到啫。但係你話原來我爸爸媽媽要求我係做醫生，就係死啦！我今次嘅成績考唔到咧，嗰個傷害就或者嗰個壓力咧就一定大過頭先講嘅老師啦。即係完全唔係嗰樣嘢啦。頭先講到 AI 啊。咁其實 AI 對於我哋嗰個就業啊、第時升學啊之類咧，都會擔心嘅。我睇翻啲資料咧，其實係嘅，因為我自己都仲係即係雖然我退休咁，但係都仲關心即係學生嘅情況，因為我都仲有啲時間係接觸學生。好多資料話其實 AI 係使到好多工係冇咗嘅。咁呢個係香港嘅調查，2025年嘅調查話已經話咧，俾大學生嘅職位咧係冇咗50%啫。2025喎，舊年啫喎。50%。係50%喎。係啊，咁你話係咪冇影響咧？啲細路知唔知咧？啲學生知唔知咧？其實知嘅。係一個好大嘅影響喎。咁嗰個職位冇咗，咁但係啲同學仔知唔知冇咗嘅係咩工咧？點解會少咗咧？咁點樣先爭取到入行咧？咁呢個我諗係啲學生要唔好淨係聽頭先嗰啲，頭先我講嘅嘢咧，其實報紙成日都賣㗎啦，頭條都係咁㗎啦。AI 會搶走飯碗啊，會使到啲工種消失咗啊，標題係咁喎。咁但係如果同啲學生問下佢係乜嘢咧？點解係咁？佢未必答到。咁我諗又係啦，即係我對正常係一樣啫嘛。我對嗰樣嘢知道，雖然驚，但係我知道就冇咁驚。入間黑房裏邊知有咩好多想像，我更加驚。咁所以我諗無論係父母、學生，甚至老師都係㗎。即係我哋都要知多啲嘅時候，第一都係驚嘅，唔會唔驚嘅。不過驚得嚟嘅時候，我哋就可以諗到啲方法，或者一齊研究下睇下點做。係冇錯，呢個認知咧真係好緊要啊！因為嗰個我哋擔心好多時擔心，因為咩咧？我個認知不足，所以令我都唔知點算啊！如果我係未去過外國搭飛機嘅，我要搭飛機我梗係驚啦。但我搭好多次我都認知啦。咁就唔使驚㗎啦，係嘛？所以就算我哋嘅孩子好，我哋自己家長好，都要去多啲了解多啲嗰個知識點。譬如自閉症，我好多家長話自閉症，我嗰陣時啱啱認識係唔知個咩嚟嘅喎，咁樣，因為唔知咪擔心咯。係嘛？我哋家長見到啲小朋友，我哋最擔心咩咧？我成日問呢啲家長都話。我最擔心就係我唔知個小朋友諗乜，都係唔知啫嘛，係嘛？所以呢個就係其中一個恐懼或者擔心嘅一個源頭咯，我覺得係嘛？咁除咗呢啲之外咧，咁譬如喺老師或者係喺父母上面咧，其實我哋可以做啲咩咧？可以做多啲乜嘢可以幫到啲小朋友理解？我諗如果好技巧啦，即係講真係實際嘅幫助嘅時候咧，我諗第一就係我睇翻資料啦，即係我都唔係我留咗喺啲教育呢個行業都好多年啦，我冇走去第二個行業，所以我未必係好準確。我睇我即係資料裏邊嚟講咧，而家好多點解冇咗咁多份工咧？點解即係有50%嘅職位冇咗咧？係因為而家嘅公司。如果用 AI 咧，係可以取代咗啲實習生啊嘛。咁大學生以往一出嚟就係實習生啦，即係學做嘢啦。即係雖然佢可能
工程師又好，會計師又好，入去做一啲好初級嘅嘢。咁好初級嘅可能係做一啲數據嘅處理啊、抄寫啊諸如此類。咪慢慢做咯，慢慢學咯。但係而家佢哋做嗰啲嘢全部 AI 可以做過，可以做得好過人嘅喎，因為佢嗰啲唔係一啲好高嘅技術分析啊，所以冇咗咯。咁但係我諗嗱，我自己喺學校嘅時候，個崗位都曾經需要請人嘅。咁我見你申請信入嚟嘅時候，咁其實我都想請個有經驗嘅人啦，呢個正常嘅。正常啊，有經驗，有經驗多啲錢㗎嘛。做得嘢嘅，我都請你翻嚟就埋位做嘢啦，唔夠教你啦。呢個係好正常。咁而家呢個情況就更甚，因為既然我有 AI 做到咁多嘢咯，我請得你嚟就唔教你㗎啦，你自己入去啦。咁點先至我有信心擺你入嚟呢個位咧？最好你有好經驗咯。咁所以而家年青人，我可以理解得到嗰啲分析嘅講就係，個年青人啱畢業都係冇工作經驗㗎啦。係咯。咁但係而家就個個都以為間公司都話要有工作經驗，咁佢哋係遇到一個好大困難㗎。咁呢個係客觀現實嚟㗎嘛。大學畢業邊有工作經驗嘅？咁但係你話係個工作經驗先請喎，先至話你有面試機會喎。咁所以呢一個落差其實係青年人或者啱啱畢業嘅同學其實會面對㗎咯。咁你話點幫到就可能要用啲方法話俾人聽，你有經驗，你真係有經驗，係咪好矛盾啊？同埋要知道自己，我個人覺得要知道自己啲強項喺邊度，你可以講到出嚟俾人聽。即係一份工好簡單，一份工兩個人，大家成績差唔多，點解我要請呢個？點解要？即係我去見，點解佢要請我咧？你都要話到俾人聽，你個強項喺邊？我有啲咩叻過佢咧？你要講得到出嚟。好多我有時問啲同學仔啦，佢唔知自己啲叻喺邊度，佢淨話未有書咪讀咯。呢個咪就係嗰個世代轉變咯。我做學生嘅時候，我考試考得好，咪代表我本事咯。咁但係而家大家都學歷差唔多㗎啦。咁憑乜嘢話俾人聽？你好啲咧？你叻啲咧？咁我今日呢排同啲同事傾開偈，同校長傾開偈，都係啊。咁好簡單啫嘛。我諗大家揾個工嘅時候，一定都遇到個問題啦。坐埋嚟嘅時候陳生啊，你嚟見工係嘛？咁請你自我介紹啦。我呢個問題好普通嘅喎。咁就算你小學升中學嘅時候，自己敲門，嗰個老師都問你睇下小朋友你介紹下自己，都係呢條嚟嘅啫喎。咁如果你個答案又係小學升中學嘅時候一樣，我姓咩名啦，今年幾多歲，喺邊間中學讀完書，句號講，等人哋問你下一句，咁同個小學生分別係嘛？咁所以即係而家如果用呢個角度睇嘅時候咧，正頭先我講嘅就係啦，咁你真係冇工作經驗嘅時候，你可唔可以製造一啲工作經驗，俾人識得你咧？咁就係頭先講，人哋叫你做介紹嘅時候，你會唔會真係留喺仲係小學嗰個層次？答我係咩名？我英文名點叫嚇？咁即係淨係咁啦，定係話一去到嗰度就係借啲機會就表現自己曾經係邊方面做到啲乜嘢？所以我同啲學生都講以我以前嘅為例，全間學生最叻啲邊啲啊？梗係你係咪 Happy Fat 啊？你係咪學生領袖啊？你係咪學生會主席啊？所以如果以前嚟講，只要你帶住呢兩個名銜嘅話咧，你又好似俾你同班同學好似叻咗少少。但係而家，如果人哋問你下一句，咁你係學生會主席，咁請問你做過啲咩啊？嗱，如果你喺嗰度唔答得有啲特別嘅話，咁唔好意思嘅喎，就已經或者即係你做學生領袖，即係Happy Fan 即係仲唔明你做咩？風紀啊嗰啲啦，你係主席咁你做過啲咩？我編監咯，即係如果係咁嘅話咧，咁唔突出咯。
即係講唔係話你唔重要，但係唔突出。咁所以我係好感覺到，即係其實而家你可以話讀書壓力大咗啦，係咪？讀書之餘都仲要做埋呢啲嘢，咁都可能係一個壓力。咁但係我覺得就係而家年青人要將嗰個比重調節一下，係咪全部精神淨係讀書攞考試成績，乜嘢都唔理咧？咁然後去到真係畢業嘅時候又話：哎呀，原來我社會我冇啲嘢喎，咁我又得嗰個時又係另一種壓力。咁所以都係啦，我寄望即係年青人喺擔憂之餘，了解多少少即係成個社會、成個職場其實需要啲咩，然後早啲去部署。即係有時有啲嘢唔可以臨時有嘅。譬如頭先講，你有咩經驗啊？咁你係可以作，但係面試嗰個聽你兩句應該點都知你係作家定係真係有親身經歷。即係我諗呢個唔需要好，即係佢係成年人嚟㗎嘛，佢亦都係一個喺工作世界，佢聽你幾句就知道你嗰啲係作啊，定係話係你都經歷過嘅。咁所以呢個係我想小朋友成學生喺呢方面諗多少少咯，即係唔好即係當嗰啲唔重要啊，又或者我將啲上嗰個職銜就已經好開心，即係職銜係唔係好代表啲乜嘢？即係我之前都同一啲睇過一啲資料都話，依家你出去見工，當然你嘅學歷都要起碼有個 level 喺度啦。咁但係好多時佢哋都唔會睇嗰個成績，反而要睇翻嗰個人嘅嗰個本質。你有冇咁嘅領導能力啊？有冇啲咩嘢嘅學習嘅能力啊？你嘅溝通嘅能力啊？呢啲佢哋反而更加睇得多啲。係㗎，因為出嚟做嘢，大家成年人出嚟做嘢都係啦，即係我喺學校做老師，咁似乎學校以前我做中學生、大學生嘅時候學嘅嘢，好似學以致用多啲咯。咁但係其實我都好大膽可以講，用得着呢部分嘅，其實我都係不斷進修，我都唔係淨係話中學學嘅嘢就已經夠晒啦，大學嘅嘢夠晒啦，我喺度轉學。但係除咗呢樣嘢，呢個知識啊，即係考試啊、之類嗰啲知識之外，我仲要有好多嘢，仲有好多嘢都要不斷去學習。所以有時啲家長成日都話：唉，我搞唔掂一啲小朋友溝通啊，或者係有啲嘢我成日棘住。我記得我今日先睇有個叫納瓦爾，佢講咧我幾過癮㗎。你棘住唔係因為你個能力問題，係因為你個腦嗰個地圖咧舊咗，你冇去更新。所以我都成日都鼓勵下啲家長要學多啲唔同嘅一啲知識啊，去鞏固翻兒童嘅成長又好啊，教育又好啊，或者係一啲知識又好啊，甚至其他你出去了解下，我小朋友打開機呢輪打咩機出可以溝通到傾到偈啊，盛行啲咩啊，邊個樂隊好啲，你可以揾呢啲資訊，你識多啲，咁佢都願意同你傾多啲偈啊咁樣，係嘛？咁啊，咁傾到呢度咧，有一個環節幾有趣嘅，叫快問快答。快問快答，咁考下你啊，簡 Sir 喎。哦，好，嗱，試下。有啲家長成日話，我個仔好中意講粗口，如果講粗口啊，簡 Sir 會點處理咧？我會話俾佢聽，呢樣嘢唔係斯文人可以應該做嘅。你係學生，你係知識分子，你係斯文人，呢啲唔識斯文人做嘢。咁個小朋友就唔係，其實我遇過嘅就係，其實佢知唔應該講嘅。我頭先聽到你講粗口喎，佢好少話係啊，跟住同我講多兩句，即係我未遇過，即係好曳嘅學生我都遇過，但係全部唔會一樣嘢，因為佢其實講真，即係有啲嘢其實佢都知係唔啱嘅，不過可能佢戒唔到，或者佢以為我唔喺度，所以講咗。咁我只係話提翻佢係嘅時候咧，其實佢係明嘅，佢唔會跟住同我，即係除非佢嗰陣時已經係因為第啲事好衝動，已經即係
嗰個理智唔喺度。如果唔係，佢唔會繼續講，因為佢知道呢樣嘢真係唔啱嘅。嗱，佢呢個係佢習慣好，但係佢都知呢樣嘢唔啱。咁所以我又唔覺得即係會係說服唔到佢嘅嗰下啊。但係佢會唔會改咧？咁都要當然有時間啦。但係嗰下佢完全唔接受阿 Sir 你講嘅嘢唔係咧，咁又我又真係未試過。有陣時即係聽到一鬧咧，未必合事。接唔聽噶嘛，一鬧就已經起晒角噶啦。所以我唔會鬧佢，我會話：咦，頭先你講啲咩啊？係啊。當然啦，我亦都聽過有啲另外版本就係你講一次咁，都冇咩學生會真係講多次嘅嚇。咁但係即係就係頭先我講嘅嘢咯，即係其實佢知，即係我哋大家心裏面知嗰樣嘢係社會規範嚟嘅，即係覺得呢樣嘢唔啱嘅。我試過講話，咦你用個助語詞用錯咗喎，佢都明嘅。係啊，所以其實就算好習慣講都好啦，佢都會知道嗰樣嘢唔應該繼續嘅。好啦。咁啊，做老師一定遇到呢個問題嘅。學生唔交功課點搞嘅？學生唔交功課就嗱好多個情況嘅。嗱，如果係我係知佢應該做到嘅，咁俾啲時間佢交翻咯。呢個係我啦，亦都我諗係好多老師都係呢個方法啦，即係我俾個時間你做翻。咁如果都唔得咧？咁亦真係有咁嘅，咁當然啦，就睇下最後嗰個情況係點啦。咁譬如好似如果有用翻頭先嗰個啦，佢有讀寫障礙嘅，佢寫字慢啲嘅，咁佢就而家一般個學校都會一個唔同嘅處理方法啦。即係好似知道嘅，咁佢可能係交嘅數量係同學嘅可能一半咁，咁呢個係都係可以接受咯，咁所以都好。而家我諗冇乜情況係老師會完全唔體諒啊咁樣，咁反而就係即係有時家長亦都要理解交功課都必要嘅。因為我記得我嗰陣時我女讀書嗰陣時咧。我哋家長我啦嚇，啲翻嘅補習社咧好緊張啲功課要做晒啊，做齊，最慘要做啱晒。補習老師同你做啲功課冇理由唔啱噶嘛。咁你係好好嘅家長，即係原來都知道一定要交晒功課，因為我遇過啲情況就係家長會嚟到話嗱，你唔好同我個仔追功課。我要愉快學習嘅啫，我個仔開心得㗎。Okay. 你追佢功課，佢唔開心唔得。家長講呢個唔係學生講嘅，咁去到呢句咁嘅時候，咁我哋知道好難做，我唔可以應承。咁可能我唔追㗎咯喎，呢個我講唔出口嘅，真係㗎，即係我真係好想講呢句㗎，但係唔講得㗎嘛呢句，因為點解？因為點解？呢個真係唔係為個學生好，係嘛？即係如果我講得出呢句啫，我放棄個學生，咁啊呢個。係違背我良心，咁但係家長唔明白，即係所以有時另外一極嘅其實係家長怕麻煩過老師，啲家長怕麻煩啊嘛，即係原來叫佢可能叫個仔做功課都覺得好困難，不如唔好搞啦，咁啊免麻煩。所以我咧有時我老師困難，我都知道家長好困難，咪一齊做咯。即係佢提出個困難嘅。大家一齊睇下點樣，即係中間落墨啊，傾掂佢，因為其實我哋一齊合作啊嘛，即係我支持你家長，家長支持我，咁咪大家都做咯。佢拆我台，唔使做咯。咁你都遇到一啲同學仔講大話？哦，實有啦。嚇！我覺得好正常喎。我覺得好正常，即係我覺得成年人都會講大話，所以講大話係一個保護機制嚟㗎嘛。咁我覺得唔係好出奇嘅，但係要接受一樣嘢就係，或者我哋要諗深一層，點解佢講大話咯？咁係咪唔能即係打個比方？原來我罰得佢好緊要，嗰個代價太重，佢覺得好驚，我唔可以損失嗰樣嘢，咁於是會講大話。定係話原來佢就已經係任何情況事無大小都用講大話嚟去面對，咁係唔同嘅層次㗎嘛。
咁所以第一我自己覺得比較接受就係即係講大話其實一定有，我成年人我都會啦，我唔係聖人嘅啫，我都會講大話嘅。咁我唔可能要求個細路仔要求青年人係一句大話都唔講。呢個係我個睇法。但係可能有啲人唔同意啊，呢個只係我嘅睇法啦。即係呢個我覺得即係講大話其實係都係即係唔可能杜絕晒嘅。呢個第一。第二樣嘢就係如果係處理學生嘅情況上咧，都係我處理我仔女都係，即係我唔會期望我要知道晒所有真相，因為我唔係警察嚟噶嘛，係嘛？警察都未必得啦。咁但係我更加唔可以用警察嘅方法去處理呢啲事噶嘛。咁所以即係我就要接受，其實係有啲嘢話得出嚟，我就算唔可以因為我而家手頭上嘅嘢罰到佢，或者帶嚟一啲後果俾佢，我就覺得好唔甘心啊，或者唔好理啦，一定係你㗎啦，我一定要罰咗你。即係我覺得寧願有時咪當自己輸咗咯。即係如果你用外人講我輸咗咯，我揾唔到證據罰你，咪罰唔好罰咯。但我話俾你聽，嗰樣嘢如果係就一定我都會咁講。如果係咁樣嘅，但係我而家證明唔到你係，或者你話你唔係，我信埋你呢次，我只可以咁。咁所以當然啦，即係我亦都話俾佢，即係我都一定通常都做呢個總結。你使人懷疑你，其實已經係對你一個污點。你如果有好多次都俾人懷疑你嘅時候，係啊，人哋捉你唔到啊，但係你又咁啱次次都有人懷疑你嘅，咁多次嘅事件，你都好似俾人發現參與其中嘅，雖然都係揾唔到你證據，咁你係咪真係咁清白咧？即係我都會用呢個情況，我唔係一定要罰到個位置，或者即係覺得咁先至係我成功，我又會咯。非常好啦，咁即係總結翻頭先講咗好多，就係關於小朋友，我哋年青人，我哋去翻學，其實佢哋都會遇到唔同嘅狀況，遇到唔同嘅一個情況啊、心情嗰樣嘢。咁有困難，有快樂。咁只不過我哋喺老師方面啊，我哋嘅家長方面啊，其實點樣去一齊去溝通多啲，去點樣幫到個小朋友？出發點都係幫小朋友。嗰個小朋友自己都想幫到自己噶嘛，係咪先？佢都想進步，想好成績好嗰樣嘢，只不過係點樣去嗰個溝通點樣去處理一啲狀況，令佢可以舒舒服服去學到佢應該要學嘅嘢。咁學校、老師、家長去多啲去互相幫助、遷就，咁或者點樣去幫助個小朋友去慢慢成長學習。咁面對一啲AI 嘅一啲狀況啦，第時去出嚟做嘢，所有最終嘅都係學習完，跟住去溝通，去進步一路成長，同個小朋友一齊成長。家長、老師小朋友自己，大家一齊都係不停咁學，就算出咗嚟，我哋出嚟做嘢都要考咩試啊？去學咩啦？小朋友一樣啫嘛，佢就算大學畢業都好啦，都係只係一個學習嘅基礎，係嘛？學習嘅基礎，佢第時出嚟，始終都要個頭腦嗰個地圖都要更新噶嘛，都係要學習噶嘛，係嘛？咁今日非常好啦，有好好嘅老師去分享一啲經驗又好一啲知識點又好咁同大家分享。咁最後有冇啲咩金句知嗰啲咩雞湯嘢冇金句，不過咧分享下。不過我覺得最重要或者我自己啦，我自己都信或者我自己努力做緊嘅就係，其實有好多嘢我哋都唔識嘅，即係無論我有邊個角色都好啦，我老師呢個角色好，做爸爸呢個角色好，有啲嘢其實我真係唔識嘅，亦都我有我軟弱嘅地方，我學唔識嘅可能，我冇信心去學嘅，但係我知道一樣嘢最重要，就係親子關係。呢樣嘢我係要好努力去做，因為只要親子關係好咧，就好多嘢都可能冇咗你關係就乜嘢都冇可能㗎，即係你幾叻都好，你都幫唔到佢，佢都唔使你幫，佢都唔想你幫。所以我自己覺得係親子關係最重要。所以我打個比方，而家我都同啲咁上下年紀嘅朋友傾開偈街坊傾開偈啲街坊父母朋友作為父母嘅時候，一講起仔女，
最開心嘅人咧，或者最引以為傲，或者講即係如果開心嗰邊咁講嘅話咧，冇人會講佢個仔揾好多錢啊，做咩高職位啊，冇人講呢樣嘢。講咩啊？佢帶我飲茶啊，佢俾錢我去旅行啊，呢啲咪關係咯。即係你做得到咁咪好咯。但所以我呢排好感觸就係話，咁如果真係我做父母嘅喺佢每一個階段都逼佢，等佢考到乜成績啊，做到乜職位啊，揾到幾多錢，最後佢唔翻嚟見你，只係可能間唔中係入啲錢落你戶口，等你自己有錢使嘅，都唔會翻嚟睇下你嘅。咁係咪成功咧？即係我覺得如果係咁嘅時候，我諗冇乜人會覺得自己係一個成功嘅父母嘅。雖然佢個小朋友可能即係做到好高嘅職位啊，好專業啊，喺個行頭裏邊係專家之中嘅專家，佢都唔會覺得自己係一個好成功嘅父母。所以我諗唔使驚有好多嘢自己唔識，學唔切學唔到唔使驚，翻去最基本我係爸爸，即係如果我係爸爸，做好個爸爸嘅角色，等仔女記得最緊要同我相處嚇，唔係其他嘢。咁我覺得呢個唔係金句，但係我諗呢個就係本分咯，即係去翻最基本。咁你做父母嘅角色就做維係到家人嘅關係，咁呢個係反而最基本。非常好啊！咁今日好高興啊，多謝簡 Sir。咁我哋可以同大家講聲拜拜啦喎，好嘛？拜拜。拜拜啦，拜拜。